頭60萬，連首期都唔需要俾，月供2000零蚊就可以買到帶埋精裝修、精裝現樓，拎包即入住，送埋你產權車位，全屋家私家電俾你個屋苑啦。而且你屋企樓下呢度就係2個現成嘅大商場，萬民匯同埋保利商場啊，對面就可以返香港啦。永東巴士站去到深圳灣口岸、福田口岸、太子荃灣呢啲都係可以直線到達嘅。南邊仲有我哋嘅中山北站，去到香港嘅西九龍、廣州、深圳啊，都係可以一息過啊。對呢度有興趣嘅，我哋一齊上去睇睇啦。我哋嚟到小區樓下呢度已經係現樓現證㗎啦，中意邊套買邊套，仲帶埋精裝修，拎包就可以入住。而且小區嘅配套設施都非常之齊全，游泳池、會所、瑜伽室、健身房呢啲都係全部有齊晒嘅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泳先。Total 60萬就可以攞得我哋呢一個1000尺嘅豪宅啊，而且係小高層2梯2戶嘅一個戶型設計。咁呢種4質素咧，想做到咁高嘅私密性咧，非常之難得嘅。入到嚟呢間房仲要係送埋俾你嘅，都係南向望花園，客廳就係南北對流嘅，主陽台望住南向。睇下我哋今日嘅天氣咧就比較好。陽光射住入嚟，我哋嘅呢個採光真係 very good 啦。OK， 咁過到嚟我哋呢度咧就係客廳同埋廚房連埋住一體嘅。咁我哋嘅廚房上下廚頂櫃呢啲都係全部做好晒俾你，做到嘅就係拎包即入住嚇。咁睇下我哋嘅呢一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咧就帶住一個大套間，乾濕衫翻嚟，而且嘅話咧放張1.8米嘅床之餘咧，都係南向望花園，再 set 埋呢個衣櫃，呢個空間感夠唔夠使先？咁再睇下我哋嘅公子房啦，咁呢邊咧仲會有我哋嘅一個乾濕衫分離嘅公共衛生間。公子房呢邊做埋一個透透米，個空間咧都係 OK 嚇。好啦，對呢度有興趣嘅，想攞呢個樓盤嘅詳細資料或者係佢嘅優劣勢對比，點我右下嗰個黃色鏈接，我帶你去實地睇啦。